佢喺我作品嗰度同我留言，佢話幾日都揾唔到我，就係前嗰幾日我冇直播啊嘛，知冇知？佢話佢想買，因為佢俾咗佢隔離屋嗰個茶蘭腳，呢個你又冇使擔憂，可以放心用喎，放心拍喎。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又冇使擔憂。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大大方方攞嚟試。佢一針大嘅，一針細嘅，睇得未？一針大一針細嘅咧，你就搽呢針細嘅。係，你就攞嚟搽咯。你邊度痕嘅，邊度癢嘅，你咪搽咯。我都免費俾你試用，你冇使擔憂喎。乜嘢可以啊？啊，心中最美。生癬㗎，蕁麻咩疹㗎，牛皮咩癬個。爛腳趾、爛腳嗰啲腳咩氣嗰啲啊，佢都可以搽噶。嗰啲好癢噶，癢到甩晒皮嗰啲腳，你搽上去咧，我相信你會來報喜，全身都可以搽。嗰啲牛皮癬啊，同埋嗰啲蕁麻咩疹嗰啲啊，蕁麻咩疹喺背嗰度啊，嗰啲好癢噶。落雨啊！你冇睇到落雨咩？一日到黑都淋太陽雨啊！而家乜點數啦？11點鐘啦，心中最美。你話係咪？11點鐘啦，擺攤都返咗來啦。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，記得新行新樣咧，你就過嚟揾我，知冇知？嗱，呢隻腳氣啊，嗰啲腳氣啊，拗到甩皮嗰啲啊，頭上嗰啲瘡瘡同埋面上嗰啲瘡瘡，佢都可以搽。同埋呢啲啊，呢啲咁嘅腳趾，呢啲咁嘅腳趾啊，腳踭啊，好拗㗎。嗰啲爛腳又好拗㗎，嗰啲爛腳啊。係啊，生爛腳啊嗰啲好拗㗎，同埋嗰啲癬啊，呢度拗完又輪到嗰度拗㗎。生癬嗰啲咧，你就要用嗰啲棉籤嚟搽。如果你話係蕁麻疹啊，同埋嗰啲牛皮癬嗰啲咧，講真啦，你搽嗰隻咧，你就要戒口。生癬咧，你都唔使戒口都可以。蕁麻咩疹嗰啲啊，有拗到好多年嗰啲啊。你如果唔戒口啊，你搽乜嘢你都覺得佢唔得，真係㗎喎，唔係講笑㗎喎。你最少你都牛肉啊，有啲人佢好鍾意食牛肉㗎，濕疹、蕁麻咩疹、牛皮咩癬嗰啲，千祈要戒口。你唔戒口㗎，拗到阿媽都唔認得㗎。嗰啲鵝肉啊〜嗰啲鵝肉同埋嗰啲海鮮嗰啲啊，佢都唔可以食噶。你又好似我哋平時間嗰啲普通嗰啲痕癢啊，你話蚊啊、虱啊嗰啲整到拗嘅咧，你就乜嘢都可以食。嗱，你可以咁樣拗，你邊度拗你就拗，邊度痕嘅你就拗邊度。濕疹啊，我個 BB 個濕疹啊，你知嘛？在屁屁嗰度啊，一啖啖噶。好拗㗎，佢又冇識講又冇性。我用條棉籤幫佢塗上去啊，一晚咧佢就冇咁紅啦，你知嘛？塗咗2日，佢就光晒。嗰啲細蚊仔嗰啲啊，細蚊仔都可以搽嘅咧，你冇使擔憂。佢冇嗰啲激，冇嗰啲咩素，溫和㗎嘛。細蚊仔可以搽嘅嘢咧，就係比較溫和㗎。嗱，佢唔臭嚇，嗱，真係一啲都唔臭喎。睇到嘛？阿龐大爺入返去摘荔枝嘛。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喎。做咩冇出聲啊？新年快樂！啊，你做咩冇出聲㗎？
查身痕身癢㗎，係啊，牛皮咩癬、濕疹、蕁麻咩疹，你都可以攞嚟搽。爛腳、腳咩氣嘅啊，佢都可以攞嚟搽。嗰啲咩癬癬，嗰啲皮咩炎嗰啲啊，佢都可以攞嚟搽。搽上去，我相信你2日你就會來同我報喜。